忽然之間覺得好痛，轉個頭咩？摸一摸自己嘅背脊，點解腫得咁大嚿嘅？叫個僕人一睇啦，發現咧腫咗嗰一嚿肉咧，好似生咗。今日同大家講子不語嘅一個古仔，我可以用2個字去概括：痛快。不過係先痛後快。話說咧，喺砀山嘅茶居有一個專係負責斟茶遞水嘅姑娘，佢叫做全姑，生得婀娜多姿，通體勝雪，而且年方19。佢咧就同一個鄰居陳姓嘅美少年心心相印，私底下幽會嗰陣，竟然俾一班地踎流民發現，想進行勒索喎。嗱，好彩咧，陳姓美少年一家咧就略有資財，諗住咧就用100兩嘅揞口費咧，就將呢件事大事化小。之但係好衰唔衰咧？呢一件事情始終係走漏風聲，傳到去衙門嗰啲縣役嗰度，嗰啲縣役咧心諗我哋都要敲詐一筆，於是咧就扭送咗呢對男女咧去到衙門嗰度以風化罪咧去告佢哋。咁啱咧，個縣令係一個道學先生，非常之憎呢啲風化事件嘅。首先咧就判呢個陳姓美少年咧要打40大板。呢個全姑咧聽到呢件事情之後咧，呼天搶地撲喺呢一個陳姓美少年嘅背脊上面咧，就大嗌：我代佢受刑！呢個縣令聽到咧就更加之嬲，心諗你呢個咁嘅女人簡直係無恥，竟然阻住縣官咧去執行刑法，人嚟同我將呢個全姑咧的去隔離，照樣打40大板。咁啊，嗰啲縣役咧拖住呢個全姑嘅時候，發現佢通體嬌柔無力，而且咧白雪雪，個心裏面咧都唔忍心打佢40大板嘅。加上咧收咗陳姓嘅家人咧一啲錢，於是咧就裝模作樣咧，各人打40大板，打到啪啪聲，但係咧就唔傷及筋骨嘅。咁呢樣嘢當然縣令就唔知啦，但係縣令咧冇收手喎，仲下令啲縣役咧剪咗全姑啲頭髮，將佢嗰對紮小腳嘅公鞋咧除咗佢。嗱，對於當時咧紮小腳嘅女仔嚟講，剝咗對公鞋咧，等於剝咗佢嘅衫。呢個縣令咧就曉諭啲縣役，將嗰對公鞋咧就傳閱俾啲鄉民，作為呢一個警戒，話俾你聽，千祈唔好犯啲有傷風化嘅罪案啦。並且咧將呢對公鞋事後咧就收翻喺呢個縣府裏面，作為一個證物。仲唔止喎，呢個縣令咧仲將呢個全姑咧判為呢個官婢，等待拍賣。咁事後咧，呢個陳姓美少年翻到屋企念念不忘呢個全姑，於是咧又湊錢咧託人咧就偷偷地將呢一個全姑咧贖翻嚟，諗住同佢共諧連理，結為夫婦嘅。但係消息亦都走漏咗，再俾呢個縣令知道，今次呢個縣令更加之嬲啦，立即咧叫嗰啲衙差帶呢一對男女翻去衙門度再審。今次咧呢個全姑心諗，冇得幸免㗎啦，於是咧就偷偷地咧將一啲嘅破水啊，同埋一啲嘅玉扣子咧就墊住喺自己個羅 pad 嗰度。咁但係咧去到衙門上面，呢個縣令咧眼利喎，發現咦，點解佢個屁股有啲異樣嘅？於是就叫啲縣令除咗嗰條褲，發現原來塞咗咁多嘅紙，你只係想作反啊！於是咧就下令嗰啲縣役打佢100大板，仲要係脫光條褲咁打。咁當時咧陳姓嘅美少年咧就上前想阻止啦，但係縣令咧就下令嗰啲咁嘅衙差啊等等咧就掌佢嘴掌咗幾百下，跟住咧再打佢100大板。咁結果呢個陳姓美少年咧傷心痛心，翻到屋企咧鬱鬱而終。咁而至於呢個全姑咧俾人打到100大板之後，2個本來白雪雪嘅屁股咧打到好似爛土咁嘅顏色，跟住咧仲要拉要鎖，將佢發配為官婢，賣咗落去俾某一個人作為妾侍。咁當時咧縣令咧有一個朋友咧係姓劉，係一個舉人，而且咧頗有俠義之名。佢聽到呢件事咧憤憤不平，就走上去官府嗰度問啦：喂，我尋日咧聽到縣大爺你喊打喊殺，話要打人100大板，我心諗你係咪捉咗個汪洋大盜啦？點知
原來係一個嬌柔無力嘅女仔，你仲當眾除咗佢條褲，打100大板，將佢白雪雪嘅屁股打到好似個爛土咁樣樣。佢犯咗嘅係風流小過啫，點解你要用到咁大嘅大刑啊？呢個縣令咧就施施然話啦，就係因為佢全姑生得靚，如果我從輕發落嘅話，人哋會話我好色噶嘛。至於姓陳嗰個咁有錢，如果我輕判嘅話，人哋咪以為我貪財。哇！聽到呢度咧，呢個劉舉人就火冒三丈，拍案而起，力斥其非。佢話：豈有此理！你身為父母官，竟然將百姓嘅皮肉充當博取你嘅名聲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因住收尾嗰2年啊，於是咧就離開咗，同呢個人絕交。過咗冇幾年咧，呢一個縣令咧，居然升為松江府嘅知府喎，由縣令嘅正七品升為知府嘅從4品，即係跳咗幾個官階。某一日，佢喺自己公館度食緊午飯嘅時候，忽然之間窗邊咧跳咗個年輕人入嚟，喺佢後面背脊拍咗3下，哇！忽然之間覺得好痛，轉個頭咩？個年輕人已經跳走咗啦。摸一摸自己個背脊，點解腫得咁大嚿嘅？叫個僕人一睇啦，發現咧腫咗嗰一嚿肉咧，竟然中間有一個好似股溝嘅物體，一分開兩邊，個背脊好似生咗個屁股咁，仲要係爛嘅桃紅色喎。咁於是佢就立即咧去睇下醫生啦。醫生就話：哇，你腫到咁，生到桃紅色，我唔醫啦，醫唔到㗎。咁呢一個知府咧就非常之厭惡，翻到去呢一個自己嘅公館嗰度，冇幾日咧就死咗啦。聽完呢個古仔咧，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同我同一感覺，就係有啲人咧比地踎流民更加可惡嘅，就係嗰啲咧趁機敲詐嘅縣役。明明你係官堂裡面嘅人，好應該係維持治安啦，但係竟然同流合污，唔單止係同流合污，更加係落井下石。嗱，其實喺古代咧，衙門係有好黑暗嘅地方，有好多人咧，因為即係犯咗呢個官非咧，入到去咧，會俾裡面嗰啲人咧逐樣咧去盤剝嘅。比如話呢啲咁嘅衙役啦，知道有人送咗去要打大板嘅話，就要問你攞錢。如果你俾錢咧，我打嘅時候就輕啲；如果你唔俾錢嘅話咧，我一下就可以打死你嘅。舉一個例啊，喺明朝嘅時候咧，開國皇帝啊朱元璋咧就好中意咧廷杖嘅，即係話喺廷上面咧打一啲唔聽話嘅大臣。佢哋有一班廷杖手咧好叻嘅喎，揸住塊板打你2下，如果你唔俾錢嘅話咧，打1下咧就可以咧令到你脊骨斷裂，打2下你就即刻死嘅啦。但係你俾足錢嘅話咧，打幾十下咧個屁股只係輕輕地紅咧，翻到去咧可以起居如常嘅喎。衙役亦都係一樣，你有得錢咧就乜嘢都可以疏通。嗱，至於另外有一種人咧更加可惡，就係呢啲咧自以為是嘅縣令。貪官我哋覺得咧貪財係衰㗎啦，但係有一啲官咧為咗自己博取好嘅名聲，不理百姓嘅死活，有機會咩？我判重啲，博取咧自己一個包青天或者乜青天嘅一個形象。呢啲嘅人咧，其實比衰人更衰，甚至可以講係唔係人。咁點解咧？我會話呢個古仔係痛快咧？首先，第一我睇嘅時候，我覺得好痛，因為我鄧全姑同埋鄧呢個陳姓美少年咧好心痛。明明兩個人兩情相悅，喺一個舊社會裏面，佢哋係無辜成為犧牲品。咁當然快嘅地方咧，就係袁枚寫到呢個古仔到最拉尾咧，呢個咁嘅縣官咧係有報應嘅。呢個故事咧，另外一個值得討論嘅地方就係到底係咪真嘅咧？答案係真有其事，不過好可惜，前半段係真，後半段咧係袁枚作嘅。嗱，因為根據咧袁枚另外一個作品啦嚇，《小倉山房尺讀》嘅卷4咧，保留咗佢曾經寫過一個俾金貴縣令嘅書信，係一封抗議信，裡面咧就係有關全姑呢個案件。嗱，當時咧袁枚已經冇做官嘅啦，但係因為從佢嘅朋友蔣士傳裡面得知咧有一單咁嘅案件，而縣令重判，佢聽完之後火冒三丈，於是咧就寫咗抗議信咧就去鬧呢個縣官喎。
佢鬧到呢一個縣令體無完膚。睇到呢度，我非常之佩服袁枚。佢本來已經冇做官㗎啦，但係見到事情咧仍然抱打不平，可見得佢係一個性情中人。嗱，講翻全姑裏面嘅故事啊，身為舉人可以咧力斥呢個縣令，就係因為咧舉人咧有功名，以往咧係好重視讀書人嘅。如果你能夠攞到一個秀才或者舉人嘅話咧，見到一般嘅七品官咧係唔需要咧行呢個跪拜禮，大家可以平起平坐。咁所以喺故事裏面咧，呢一個嘅劉孝廉，即係呢個劉舉人咧，就可以咧對呢個縣令咧大加指責，甚至咧係憤然起坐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其實就係袁枚嘅化身嚟嘅。其實咧真實嘅故事結局係好可悲嘅，但係袁枚咧為咗令到大家睇完之後舒服啲，於是咧就改咗個結尾，令到大家相信咧呢個世界好人有好報，壞人有壞報。情況咧令我諗起咧，杜 Sir 杜琪峰咧有一部作品叫《高海拔之戀兒》。當時咧其實個故事唔係太多人喜歡，但我睇完之後咧我就好記得，亦都係非常之中意。原因咧個古仔就係講喺嗰個世界裏面咧，男主角死於非命，但係女主角透過拍戲咧，將嗰個結局咧改為一個喜劇。戲中戲裏面咧，令到嗰個男主角係得救。其實情況咧就等同於咧小説裏面將一個唔開心嘅事實化為一個喜劇，或者化為一個圓滿嘅結局，令到大家睇完之後冇咁心有戚戚焉。呢個正正係小説同埋電影最可愛嘅地方。